學生你好，主持好，係你好，係請講。係我講咧係有關地鐵嗰邊嘅，係因為我係響裏邊翻夜班嘅，你係揸車㗎？唔係地鐵嘅，維修定係咩㗎？係咯，響地鐵嗰度夜班嘅，即係負責揸地鐵定係點㗎？唔係維修工程嘅。哦， OK，係即係要佢停晒車先有嘢做嘅。明白係咪都係着住嗰啲橙色嗰啲制服嗰啲朋友啊唔係。 ？OK，好啊。係請講啊。係就因為翻工咧就翻夜班啦，咁我哋好多時咧就係坐嬲尾嗰幾班車出去目的地做嘢嘅。嗯。咁嗰晚咧我就係響荃灣線嘅。嗯。咁坐翻去向金鐘嗰邊方向嘅。嗯。咁一上咗車響某一個站嗰度啦。嗯。我唔方便講出嚟，因為我哋公司好易 check 得到嘅。好。咁我上咗車之後咧，咁就望過去，因為咁多位都知道地鐵啲設位就係兩排噶嘛。係。咁我響上車嗰邊門咧，就對面嗰排設位嗰度咧，就挨近玻璃邊嗰度咧，就有一個空姐嘅。係。生得幾靚下嘅。係。咁坐喺度嘅。咁樣咧就因為跟住兩邊排位咧都係有人坐咗嘅。咁我就坐個位咧就係響個同埋空姐嗰一排嘅另外一邊嘅玻璃設位，即係一頭一尾咯變咗。係。因為個空姐都幾靚下啦，咁我夠唔夠都令個睇一睇兩眼啦。睇兩眼啦咁樣，咁就都冇乜嘢啦咁樣。咁我望得兩眼之後咧，咁架車一路開咁坐喺度，個人挨咗張凳背嗰度，咁望對面咪係車廂嘅玻璃反射。係啊，反射噶嘛。望過對面嗰時咧，見到個空姐咧就係條脷係伸咗出嚟嘅。好。冇講。但係你正常你隔離冇。嗰條脷咧直頭係過晒下巴㗎啦。但係正常係冇㗎嘛？你睇個真人嗰時啊？係冇㗎。我望過玻璃嗰時，我見到係咁樣，我都 check，突然間寒一寒，打一陣咧，就驚自己睇錯啦。嗱，你會一定會肯定自己唔會睇錯，因為可能有啲嘅倒射啊、反映啊，即係可能本來唔係條脷嚟㗎，你幻想到或者見到係啫。唔係，我開頭我都以為我自己睇錯。係啊。咁我就即係個人咧就冷靜下先。側啦。咁望個倒影。個樣咧，即係你如果你個人一路你自己個視線係咁喐嘅話咧，咁佢個影響個玻璃嗰邊都係會喐噶嘛。係。喂，咁但係咧會唔會？你係跟住喐㗎。係啊，我明白。跟住即係個嘴係冇喐到嘅，係黐住個嘴係兩邊揈嘅。我明白，但係會唔會有時咁啊？嗱，即係我哋盡量即係揾啲解釋嘅啫。其實就係有時咧，嗱，你望去嗰方面咧，有時候啲燈箱位啊或者其他嘢咧，反映倒照咧都好朦朧噶嘛。即係會唔會有啲錯覺影像，見到類似有條脷嘅物體？加埋上去似係啦，即係會唔會咁先？冇啊！肯定冇。肯定冇啊！咁我都已經懷疑緊啦。咁我就即係唔望嗰塊鏡，望翻嗰個女仔。係。但係即係望佢個人嗰陣時咧，就即係好普通一個人咁嘅樣。但係一望塊鏡嗰度咧，係就嗰條脷趌咗出嚟嘅。但係我想問下咧，佢嗰個角度咧，譬如話你平時當正常咁望個正常人先啦吓，唔係望塊鏡嘅。咁佢個角度同鏡嗰個角度係咪一樣㗎？其實嗰啲頭啊擺位係咪一樣？係啊，一模一樣嘅。但係多咗條脷嘅。係啦。佢有冇異樣嘅？冇，完全一模一樣，同即係正面去望佢個樣係一模一樣。好啦，咁你望咗幾耐呢個長脷嘅一個空姐？嚇！我望咗超過30秒啊！哇，咁長啊！我係咁樣，即係因為我自己唔驚呢啲嘢嘅。係。我即係響心裏邊會行出嚟咯。你話唔驚就呃你嘅，因為當時係嗰架卡車雖然唔係好多人，就冇人企嘅，但係啲車位已經係坐滿人嘅。咁但係其他人你知唔知望到咧？但係其他啲人就冇反應嘅喎，全部都。淨係得你啫。我就見到咁樣。咁已經望來望，我已經即係我已經嘗試係移好多個位置去望啊。都係一模一樣。維持幾耐啊？由我留意到嗰塊玻璃鏡嗰陣時之後咧，一路直至到，因為我嗰度一路向金鐘線噶嘛。咁去到太子站嗰時咧，企起身落車，佢起身嗰陣時都仲係面對住塊鏡噶嘛。但係我想即係佢成個人起身嗰時咧，佢都係一路跟住個人個嘴嘅。何生啊，但係你身邊其他嗰啲乘客咧，唔會覺得有呢個空姐喺度，定係你覺唔覺得佢哋知唔知道有呢個人喺度先？咁我真係冇留意到第其他人。
我冇留意到其他人。因為嗱，如果你話都幾靚女嘅話咧，即係可能唔止你一個望下㗎。咁應該有其他嘅朋友都會見到佢。冇喎，其他啲人冇望過去喎。即係你覺得唔似佢哋知道你隔離有個人咁樣嘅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呢個人有冇一路即係都喺個站起身啦？即係佢去到太子站之後咧，佢係起身。我已經留意住佢，即係佢成個人起身嗰陣時咧，即係成個人升起啦，企起身咁樣。條脷咧？條脷咧都係跟住個嘴一路咁樣升上去，即係長度一模一樣嘅。咁點解跟住出咗站就過咗過去對面觀塘線。咁佢仲喺唔喺度㗎？咁因為我唔係響嗰個站落㗎嘛，咁我留翻兩架車度。咁過咗之後，咁啊，即係閂埋門啦。我都仲回頭猛咁望住佢。就真係睇唔到佢門，淨係睇到佢背面嘅啫。喂，嗱，但係就冇即係，但係佢背面咧同人嘅就冇分別嘅，係。但係當其時咧，你見到佢咧，其實無論佢衣着啊，或者會唔會佢又揸住一啲咧，空姐經常性拎住嗰啲篋嘅，即係冇啲咁樣嘅打扮㗎。係好正常嘅，有啲打扮嘅。好正常嘅。咁點解釋？係咯，解釋唔到喎呢個。跟住咁樣之後咧，都即係我因為我係落旺角做嘢嘅。係。咁啊，我坐緊架車度，我都喺度猛咁喺度諗緊嘅。究竟係我眼花，定係真係時運低咁樣咧？係咯。咁樣，咁啊嗰晚我落到去旺角站之後咧，就喺旺角站就要入啲機房度做嘢嘅。係。咁喺機房嗰度，因為啲機房咧比較上係黑暗啲嘅。咁我哋咧就即係通常翻親夜班，我哋個個都揸晒電筒㗎啦。嗱，因為咁樣啊，阿何生啊，我諗你故事未完㗎，轉頭1點鐘過後再接聽你嘅電話好冇？係。好，繼續啊。係啦。頭先講到話入機房做嘢嘅。咁又入去機房，因為機房裏邊係比較上黑暗啲嘅。咁我哋帶晒電筒入去做嘢㗎啦。咁喂，係請講啊。咁我入到去嗰陣時咧，就着住支電筒入去做嘢啦。咁啊，因為喺機房裏邊咧，就喺出邊睇咧，就係你即係見到係一個房嘅啫。但係喺我實際上喺裏邊嚟講咧，就係再分咗好多個房嘅。咁咧因為我